我係齊哥，由我6歲開始跟你打波，到而家8歲，呢2年真係好開心。多謝你咁有耐心教我，由我一開始唔識跑，教到而家識得點樣去衝傳波。知道你嚟緊要去新加坡公幹，我真係好唔捨得你。雖然你唔喺度，但係我會跟住易教練好好練習，我會聽易教練話，好似之前聽你話咁勤力，唔會令你失望。希望你去到新加坡工作順利，開開心心。等你放假返嚟香港，一定要嚟球場探我，睇下我有冇更加犀利。多謝 Hebe 教練，我會掛住你啦。